好似是我咧就有個好特別嘅魔術，其實真係好犀利啦！寫住 Ghost 啦，呢個咩意思咧 ？Greatest of all time 嘅呢一個咧就係世界上最偉大嘅啤牌魔術。講真，講得真係咁，但係咧你估唔到世界上最偉大嘅啤牌魔術，竟然只係用幾張 card 嘅啫。俾你睇下係咩嚟㗎？咁其實咧佢哋咧全部呢度咧都係 win 嚟嘅，全部都係 win 卡。好啦，其實咧呢個係一個咩啊？一個係選美比賽。咁咧你揀出呢個最靚嗰女仔，但係你知選美比賽係好殘酷，咪有初賽、決賽，跟住係嘛？最終得一個冠軍嘅啫。好嗱，咁樣我咧呢度咧就交俾你做一個選擇。咁咧左邊右邊，咁咧你揀咗一邊先啦。我嘅好嗱，即係呢邊啊嘛。好嗱，從呢度開始啊。我哋講個初賽決賽呢一度啦，首先我哋淘汰咗2位佳麗，OK， 即係淘汰咗，剩翻2個。你再淘汰一次，初賽即係完咗之後到決賽啦，你再淘汰一個。Are you sure？ 而家仲可以轉嘅喎，仲可以轉嘅喎。佢淘汰係嘛？好，2輪嘅淘汰之後，剩翻1個嘅啫，即係最靚嗰個女仔已經喺度啦。咁我哋全部都好想知佢咩樣啦，係咪？好，我俾你睇下。係啊，好好。哦Thank you。你中意呢個正呢個。係啊。